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同大家嚟到銅鑼灣維多利亞公園，我準備入去呢個香港花卉展覽。佢舉辦日期係2026年3月20號至到29號，開放時間係朝早9點去到夜晚9點㗎。而家入去咯，手持八達通呢，就要行返呢個入口啦。成人收費14蚊。我啱啱收工啊，嚟到時間6點08分，現場都幾多老友記同埋一啲市民入嚟影相打卡。咦，又係呢個位喎，入去行個圈先。一如以往，呢個環保署搞嘅展覽，好多靚花噃。影個 shot 俾大家睇先。呢一個原木嘅花園呢，有好多物料呢都係回收返嚟嘅。另外佢呢個流水桌入邊呢，有好多回收返嚟嘅樽蓋啊，得意。呢個名堂叫做花影萬家，設計靈感嚟自呢個紫羅蘭，係由建築署設計嘅，仲拎咗呢個最佳設計大獎。啲花好靚啊！側邊呢都有好多地方俾大家影相打卡。呢個係香港非洲紫羅蘭學會擺嘅展覽，展示出好多唔同嘅紫羅蘭。好多唔同顏色哦，靚！呢個係渠務署設計嘅位置，啲花都係開得好盛放啊，好可愛啊！呢個呢仲攞咗個最具特色金獎喎，同大家行入去睇下先，好多花。呢棵花叫做金魚草，好得意啊！仲好靚添啊！渠務署側邊呢有個康文署搞嘅花卉展覽啦，佢側邊呢有個人力車同埋一個舞獅啊，好有特色啊！呢邊啲大紅花仲好靚添喎。呢邊呢仲有個九龍寨城添喎，睇下幾多人影相。呢度啲炮添喎，好搞笑。另外入邊呢，仲有好多呢啲花草啊，好得意啊！今日天氣入嚟呢，好涼爽，啱晒打卡。原來呢度有名堂，叫做九龍剪影會繁花，呢係個鐘樓。另外花海旁邊呢，仲有隻天星小輪嘅船喎。另外一邊呢，仲有太空貓同太空狗，隻船好靚啊！攝唔攝到個位影啊？
呢度仲有個海洋公園嘅設計展覽，熊貓做主題，不過全部都係呢啲板板。係呢個主題係花宴海馬山。土木工程處呢個展區呢，就整咗個鳥形嘅展館啊，聽到啲雀仔聲。形成呢兩段行車橋嘅建造，呢個施工法喺香港屬於首次應用，只用咗2晚就完成咗轉體跨越東鐵線嘅行車橋工程。佢嘅背面都幾得意喎，夜晚仲有啲燈添。嚟緊呢個係懲教署今年以升級再造展新身為呢個園林造景主題，好靚咯！啲花，呢個好得意啊！我在銅鑼灣很想你。哇！呢個咩主題呢？咁得意嘅，原來正面呢係廟街喎，同大家入去行下先。呢個位係雀仔街嘅打卡位，原來呢度係金魚街啲 friend 啊！我就係真魚，原來假嘅。哇！這是什麼呀？既然啲魚都係假，相信啲雀仔都係假嘅，不過都幾真喎。呢個係發展局搞嘅 decoration， 佢仲拎咗一個最佳展品大獎啊！行到入嚟好得意啊，好似去咗個樹窿入邊，好有童話故事嘅 feel 啊！呢個位一睇就知係澳門啊！你睇下啲磚，仲有行入少少見到地下呢個，仲有呢個澳門嘅招牌，同埋呢個大三巴。呢個 decoration 好明顯係昂坪360嗰個心經簡林啦，滿滿嘅繡球花。後面仲有個包山喎，長洲嘅搶包山，好高喎呢個。夜晚嚟好有特色啊，因為多咗好多燈，看落去好靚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夜晚嚟。呢個位置係叫做離島文化傳承之旅。以前嗰啲屋啊，你轉過嚟啦，轉過嚟我睇下。呢邊仲有係啊，風車，南丫島嘅風車，同埋手唔使整。
個白海豚吧。啲人仲好似大澳嗰啲人帶過嗰啲帽仔攞嚟出海捕魚。呢個係房屋處整嘅，幾靚喎！呢個係尖沙咀海旁嗰個鐘樓打卡位。行到我最愛嘅地方，呢個鬱金香花海。我幫佢影啊！你幫我影，我幫佢影。我幫你呢個影完到呢個姐姐。啱啱影完鬱金香花海，啱啱影緊鬱金香花海嘅時候呢，揾咗個外國人幫影嗰張相呢，佢仲影咗唔同角度，好好啊！咁大家得閒呢，記得過嚟維園呢邊影相打卡啦，佢仲有好多唔同嘅主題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同大家影住咁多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啦！